在這家我們充滿希望與歡笑，齊來頌揚這的愛，能讓我們每一生天真活潑多姿，都有父愛陪伴你。好嘢！2017年12年左右咧，應該係。呢一年咯，可能係啊，我哋嚟做個探望㗎，我哋係，同埋啲老師都係好好嘅，咁好有愛心，咁所以我個仔到而家讀過小學，佢都成日好掛住啲同學同埋啲老師嘅。佢哋煮嘅嘢食好好食嘅，咁佢每一次翻嚟都同我講：啊媽咪啊，姨姨煲嘅湯好好飲啊咁樣，同埋啲食物都係呢樣嘢係令佢最吸引嘅。溫馨同埋開心。因為其實我哋嘅家長啦，同埋小朋友咧，係好似翻到嚟學校係一個好似個大家庭嘅。等爸爸媽媽嚟接翻放學啦，咁同埋其實我哋因為長全日學校啦，咁所以小朋友其實喺學校入邊早啊、午餐啊同埋茶點咧都係喺學校度食嘅，而喺學校嘅時間都好長，就好似一個家庭咁樣咯。因為香港其實有好多舊區咧，已經不停咁樣改變緊啦。咁我好希望用影像咧去留低呢啲回憶啦。等之後可能依家嘅小朋友咧大咗之後咧都可以睇翻舊區嘅相，去回憶一下香港以前係咩樣。因為就嚟拆啊，跟住又會想可能出一分力，可能 keep 到一啲回憶，keep 到一啲相去留翻俾大家咁樣樣，所以覺得開心嘅。